今朝早又行下呢個晨運啦，有段時間都冇行，懶啊呢輪嚇。今朝就冇太陽嘅，幾好，有啲風，溫度就大概睇到天氣報告就係20度、22度啊，好似係，都比較和暖啲啊。地面都濕濕地嘅，即係話，可能今朝有陣雨啦。今日就3月29日，星期日嚟㗎。咁啊，應該今日都幾濕㗎，有濕度啊，有啲高啊。行咗幾分鐘啦，上鷓鴣山咧都好多條路啊可以行噶。咁呢條咧叫基本嘅其中之一條啦，因為啲路面都好清晰，好易行嘅啫。咁另一邊喺嗰邊寶林嗰邊原始樓梯級最多行嗰邊噶。寶林嗰邊就大概係有2000幾步嘅梯級上去頂位啦嗰度，咁其他嗰邊坑口又有得上，清水灣道有得上嘅嚇，咁自己揀邊條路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遠方都幾大霧啊都嚇，依家暫時嚟講嚇，因為未見有太陽，天係光咗。有個牌指示你聽下個距離啊，依家呢個位置喺邊度啊？呢度一帶啊，鴨仔山啊、少女峰啊、鷓鴣山都係將軍澳區嘅居民嘅晨運路線嚟㗎。因為佢都唔係太高啊。咁通常嚟講就最多人行就係呢個鴨仔山同埋少女峰啦。咁鷓鴣山就比較高少少啊。如果一直往直行咧，前面嗰啲梯級一路上就上去少女峰嗰邊嘅。我哋今日咧就繞個少女峰唔上啦，行側邊條路過啦。
呢條路咧一路都係啲泥路嚟㗎，小徑泥路啦。呢條路都好多人行嘅，所以路況都好清晰行到啊，係嘛？條路都好靚下㗎。間唔中佢哋整咗啲休息亭喺度啦，晨運啦，又係啊。早晨，早晨。呢度咧大概係呢條路啊，20零年歷史啦嚇，係嘛？開發咗呢度係，咁一路都係咁上下，冇乜點變到。係咯。早晨。呢度啱啱有啲翻新欄杆嘅工程啊，由咗黃色嘅而家變咗嚇。咁呢條梯級可以上去呢個少女峰㗎。呢度出去就已經係清水灣道㗎，已經係。仲聞到啲油漆味喺呢度嚇，欄杆新油冇耐嘅啫喎嚇，係啦，即係應該係琴日油嘅，油咗佢。呢度咧仲未油啊，有一層底，加咗層底嘅啫。我諗呢層係防鏽啊，係嘛？呢層有一啲少少搽咗落去，應該稍後時間會繼續做埋佢啦，係嘛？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轉咗入呢邊右手邊呢度有一條小泥路啊。呢條小泥路仲要新啲啊！幾年貨仔嘅呢度係，正好就又係俾人私人整嘅，又係啲有心人掛整嘅呢條路又係。咁啊唔使行嗰邊山上邊，經過有少少山墳，有啲人唔中意噶嘛，係嘛？咁行呢度咧就方便啲，好行啲。咁下邊已經係清水灣道嚟㗎啦，幾繁忙嘅車打。又行到呢個路口啦，呢個路口可以落翻又係清水灣道嘅呢條車路啊。咁呢條係應該係佢水務署嘅車路嚟嘅。咁平時下邊有個巴lock住咗，唔俾車入㗎。即係話行呢度咧，隨時可以有路退出嘅。小心！早晨。係啊，啲樹葉乾啊滑啊。即係所謂路面濕滑就係咁樣啦，正話睇到啦，一個人唔小心就跣到啦。問題不大嘅，因為唔係啲高坡位啊，少少斜咁樣，唔覺意啫，冇留心。呢度啲梯級又整過嚟，最近翻修過啦，整翻企理啲咁樣啊，等你啲上落梯級好行啲咯，下邊遠方就係科技大學啊，再出啲就係清水灣一帶嗰邊啊，已經係白沙灣啊。
咁落緊波梯級個畫面應該有少少震盪啊！幾靜就係聽到蟬聲依家嚇，咁間中有啲雀仔聲，幾寧靜喺呢度。咁以前呢度好多野豬出沒㗎嗬。咁依家最近呢一排都冇乜點見過，真係唔知點解啦嚇。可能人多咗行喺呢度。咁上下有啲咁嘅所謂避雨亭啊，或者休息下啦喺度，整得幾企理嘅嚇。但係大自然嘅嘢咁唔多唔少有啲破壞啦，變咗係嚇。好似呢棵大樹都幾耐歷史嗰啲有嚇，年紀都幾大下噶啦。呢棵係松樹嚟嘅，應該係嘛？啊，都幾粗壯，但係唔高啊。嗱，前方有條梯級路上，右手邊有一條，我哋行右手邊去啦。兩條都一樣嘅，其實殊途同歸，兩條路都係啊，一路上邊嗰個位。咁左手邊嗰啲咧，行上少少咧，就開揚啲睇到啲景。咁呢度比較凹咗落去咧，就冇乜景睇㗎。依家行到嚟呢度咧，大概係220米咁上下啦。咁前方都有少少霧啊，未散㗎，所以好似朦朦地睇落去啊。嗱，嚟到呢個交叉路口啦，依家高度258米啊！咁呢邊咧又上去隻高山頂啊，呢個位置。嗱，嚟到呢邊左邊有條路可以退出嘅呢條路啊，落翻山嘅條路可以係啊，喺呢度咁就上啦。又爬梯級啦，呢條梯級係超過300級嘅呢度啊，呢段梯級。睇翻落去，開始白蒙蒙一片啦，開始有白牆啦，啊！
包圍住啊白牆。山徑咧間唔中有啲杜鵑睇㗎，野生杜鵑嚟㗎，不過唔多啊。你睇下嗱，開得都幾靚啊，鮮紅色啊。嗱，呢度有一條路可以上落山嘅又係啊，呢度都有啲支路呢邊行山就啊。咁正常向上行就冇錯㗎啦，上鷓鴣山就。咁我哋仲要攀多4段嘅梯級就到鷓鴣山頂。咁呢個第2段長嘅梯級啦，呢度大概係200零級啦，200零幾啦嚇級數就有。繼續上埋呢段啦。喺上面前邊啲霧越嚟越大溶啊，可能啲風冇咁大，所以聚咗喺度啊。遲啲會散嘅應該都嚇，你睇下。大太陽就曬。仲有2段梯級我哋上到頂啦。嗱，咁多段梯級，呢段梯級個 view 係最靚㗎啦，因為呢度比較高啲，又開揚啲。但係今日冇辦法啦，嗱，大霧籠罩住，睇唔到景，咪呢個景睇落好靚下都話，夠晒開揚，夠晒遼闊呢個位。呢段係上鷓鴣山最尾2個段梯級嚟㗎嚇。呢一段位咧最好打卡，呢段位最靚嘅，其實係講緊打卡就話。嗱，上到呢個差唔多到頂位嘅位置咧，啲霧都散唔到，因為太陽都未出到嚟，所以都係啲霧籠罩住啊。有啲霧霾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到鷓鴣山頂啦嗱，三角測量網站啊，432米高啊，number 係662號呢個啊，咁佢計埋呢度433米啊，連埋呢條1米高嘅呢高處啊。咁我哋由正話片頭嗰個起點行上嚟咧，大概係1個半鐘頭到啦。用呢個晨運模式慢慢行啊，標準咁行啊，1個半小時。嗱，上到頂位都係白牆一片啊，完全冇嘢睇到。咁如果你耐唔耐嚟一次真係失望啊！好在我哋都好多時都行上去晨運咁行嘅啫，冇乜問題啊，叫做晨運咁行啊，周圍都俾啲霧籠罩住啊。好啦，唞陣間落山啦又。早晨，早晨。
嗯。今日就真係咁起碼朝頭早都出咗身汗啦，叫做雖然唔係熱，但係濕度高啦，今朝都嚇。唔關個鏡頭事啊，因為霧大所以蒙蒙地啊。嗱，企喺呢個位置打張卡都好靚啊！如果出邊清晰嘅天啊，呢個位置係好靚噶。嗱，睇啲霧一路出緊埋嚟，一陣一陣咁樣過。早晨，早晨，濕氣重啊！今日。係啦，博大霧上去啊！嗱，落到較低少少嘅位置都係咁樣蒙查查啊，睇唔到嘢㗎，隱約有少少屋啊睇到啦前邊啊，個天都係灰灰黑黑咁樣啊，仲係。即係我哋呢邊都係飛機航道嚟，所以周時聽到飛機飛過啊！科大而家開始開工啊，整個咩啊？有啲藍色嗰啲圍欄喺度整緊啊！整咩咧？我唔知佢整乜。係咯，嗰度又起嘢啊！科大嗰邊又喺度。咁呢度左邊有條路係咪出去清水灣道啊？呢度嘛？因為落去下邊啊！呢條路係。係咯。咁真係唔清楚，因為冇行過呢條路。原來正話睇到嗰條路又兜翻落嚟呢邊嘅，係唔係去清水灣道嗰邊㗎？咁啊，行到裏邊呢條山路落山啊！因為比較潮濕今日啊，所以地面會濕啲呢度裏邊呢條路啊，又陰啲咁樣。咁啱啱由呢條山泥小徑行翻出嚟啦。咁行呢條路咧就避咗啲梯級啦，因為呢度上咧又一路沿路上都係上梯級上啊，就避咗啲梯級，咁又可以避咗太陽曬嗰時當頭曬，真係喺呢度啊，一路上都係冇嘢遮掩啊。咁行呢邊咧就比較好啲，舒服啲啊！左側邊啱啱出嚟嗰度，今日都落到差唔多到底嘅啦，已經係位置行少好多梯級啊會。
哋就嚟到呢個山腳噶啦，有少少路程。咁呢度有一條路線呢，一路去可以去到坑口嗰邊噶，不過都有一段路行噶。咁我哋就繼續落去由呢邊。我哋落返嚟啦，落返去路面啦。正常嚟講呢，行呢個鷓鴣山呢，最常規步道由呢度開始啊，由呢條人工嘅石屎步道上去，大概係396級啊！呢個人工嘅石屎步道上到呢度開始行啲原始步道啦，咁一路上頂，上到鷓鴣山頂，最常規步道呢度係直接上到去嘅。不過就嘥多啲腳力嘅，因為呢度梯級多啊，呢度上去都2000幾部梯級啊！今朝嘅晨運就行完啦，拜拜。